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為食貓。我今日咧就去咗呢個燒肉拉嗰度食下午茶。佢個下午茶真係好抵食㗎，價錢由36蚊起就可以食到燒肉嘅下午茶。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咧入邊咧都高朋滿座㗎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暑假，所以咧好多年青啊、學生啊都一家大細去嗰度下午茶，因為抵食啊嘛。而家我哋見到入邊個空間咧，就係我就坐咗係一人嘅位置嘅，其他嗰啲大台4人台啊，嗰啲基本上都係坐滿晒嘅，個環境咧都幾闊咯，都唔會逼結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下午茶嘅 menu 咧，就係36蚊起，佢午市都係58蚊起，哇！真係好抵食喎，仲有唔同嘅部位嘅燒肉俾大家揀嘅。如果唔夠食咧，仲可以添加呢個肉類，添加肉類都係由22蚊開始。我叫咗個燒肉下午茶，終於嚟咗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套餐呢，就有牛舌嘅，牛舌呢大約呢6-7塊到啦，都係薄切嘅。仲有呢個呢牛五花肉片，加埋呢個白飯啊、湯啊、沙律啊，呢個套餐呢都係幾抵食㗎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即場燒下呢個牛舌同埋牛五花。呢個牛五花呢，因為肥瘦相間，擺落個烤爐裡面呢，就吱吱聲，哇，香到啊不得了啊！牛舌呢，就因為呢，佢係切薄片嘅，所以呢，就唔使燒好耐。如果燒得太耐呢，就會硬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就唔好燒咁耐。咁燒到少少焦香呢，咁食落去呢，好惹味㗎，加埋啲醬。由於呢個牛五花呢，肥肉相間，所以佢啲脂肪呢就滴晒落去嗰啲火度呢，就令到個火焰紅紅。咁燒落去呢，就有啲焦香味出嚟。咁食落去呢，就更加惹味。哇！你見到我燒完之後呢，餸飯呢就點咗啲汁啦，滲咗啲黑椒落去啦。哇！好嫩啊，食落去呢都唔韌啊，幾好味㗎！我呢個套餐下午茶呢，就有150個 gram 嘅肉，如果大家呢覺得唔夠食呢，就可以添加一份肉，都係22蚊開始啫，加50個 gram， 咁就可以食到飽，可以加唔同嘅部位。我就將所有嘅肉呢就燒好咗，燒到呢香噴噴呢，就諗住呢整個燒肉檔，連埋啲飯一齊食。哇！咁樣就唔使等啦，一次過呢就可以食到好多燒肉。哇！咁呢個呢燒肉撈飯呢，真係可以食晒成碗飯喎，真係香噴噴啊，好滿足。如果大家呢個飯呢覺得唔夠呢，可以問職員再加多一碗飯。好啦，我介紹呢個呢燒肉拉嘅平靚正下午茶呢，就差唔多啦。我希望大家鍾意。佢全港9新界呢就有14間分店，我覺得僅有一間喺你哋左近嘅。下午茶優惠詳情呢，就係逢禮拜1至5嘅，公眾假期係冇嘅，時間就係下午2點半至到5點半。大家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去試下啦。就算午餐呢，都係好抵㗎，都係58蚊開始。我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